咁我哋略略講下行程先起步啊！哇，呢排真係好熱啊，今日都好熱嘅我哋今日或者都會縮緊啲嘅嗱，一陣間我哋由呢個黃竹坑道接翻嗰條苗圃徑，就過三水灣嗰個沙灘嗰度沙灘漫步，就接翻嗰個麗堤路嗰條叫麗海堤岸路啊，就幾成嗰條換土徑咧，就去淺水灣，又係沙灘漫步。今日好浪漫啊嚇！如果你哋嗰啲一啤啤嘅拖住手仔，好浪漫㗎。阿樂哥後生嘅時候都呢啲沙灘都行過晒㗎啦咁咧就喺淺水灣嗰度咧就小休，因為嗰度有洗手間嘅。小休後，我哋就沿住嗰條馬路上翻呢個南灣坊，南灣坊咧接翻嗰條小徑，接去呢個咩紫江橋。紫江橋我哋由紫江橋嗰條郊遊徑咧，就去呢個大潭嗰個水塘，個燒烤場嗰個中間嗰個咧就大休。大休後下晝我哋本來行接翻港島徑出翻去呢個大潭道嘅。但係我今日或者太熱啊，就縮緊嗰段，就直情喺壩頭嗰個大潭道嗰巴士站嗰度有洗手間嘅，咁大家嗰度可以洗個面過下冷河或者換埋衫先上巴士，咁啊坐巴士上去呢個出翻呢個筲箕灣都得㗎，沙灣口又得，筲箕灣嗰度都有茶樓㗎啦。咁我哋飲開嗰間咧，多數都係去呢個東大街口嗰間酒樓啊，包唔使同佢賣廣告啦。Only One 嘅啫，得一間嗰間酒樓啊。咁大家都去過，都知道邊間㗎啦。OK，咁大概行程咁啊。咁始終都係嗰句啊，而家都係熱天㗎啦。出隊嘅時候最好帶多啲水，行下唞下，睇下風景檔，休息下。因為好容易中暑㗎，幫我哋行開山叫就 OK 嘅。如果唔行開山，真係好容易中暑㗎嚇。好啦，咁我哋唱埋呢部歌起步啦，一、二、三。大步上山不怕路長，我有理想心開朗。大步上山不怕路長，路像神的聖威朗。士氣高昂，旗幟飄揚，同隊友去闖更堅強。大步上山不怕路長，自由領隊指方向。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我哋跟住一樣歌起步啦。
兩個100。哦，好啊，快樂啊！佢冇攞背囊，個背囊喺邊度啊？唔係喎，佢哥頭先嗰走咗啦，佢同我講走咗啦。哦，咁快走。再次出發，再次出發，再次出發上次當橋。早晨，有冇水未啊？有冇水先？不到㗎，有冇水先？再次出發，上次當橋，搞掂。再出發。再次飲水，飲水，飲水，最緊要飲水啊！最緊要飲水。最緊要飲水，飲水，飲水。再出發，再出發。喂，多拿啲唔行啦，多拿啲唔行啦。呢個對手啊，我冇錯啦，以後呢度只有我啦。大哥哥，山林就上，自由就落。大隊今日就冇去大風咬啦，喺呢度出大休就兼散隊都呢度。係啊，右邊直去，右邊直去，散水會易啲啊。Thank you。呢個靚女叫咩名啊 Gracie， 你係咩啊？試下攞台到嘅啊！係咁意切啦。有數啊！切橙係點樣又唔係咁切㗎？搣咯。